為咗適應一個社會嘅嗰種嘅諸般嘅禁忌，我哋唔可以做翻自己。咩叫做做翻自己？唔好講到好深奧，好簡單。有嗰句講嗰句，你得唔得？大家知唔知道而家我哋呢個社會已經冇咗師奶？就因為我哋唔能夠有嗰句講嗰句。而家我哋見到師奶要叫佢做乜嘢？靚女，大家都知啦，係咪？你而家眯埋眼去街市買餸啊？你以為開緊選美會嘅？哇，靚女，睇下嚿叉燒先啦，好似你咁靚。今日買咩啊，靚女？今日哇，着到咁樣真係啊！個靚女又真係會應佢喎。個靚女一應佢，你就擘大眼。哎呀，成日俾咁多家長我，係都俾多條葱我啦，死仔包！你係有嗰句講嗰句，你唔會叫佢做靚女，你會叫佢做靚姐。而家我哋不單止冇咗師奶，我哋連阿婆都冇埋。由69一路到169，一輪係叫做靚姐。靚姐，唔係靚姐未過得馬路字，唔係壞燈，紅燈啊！靚姐，唔係斑馬線嚟㗎，靚姐，有隻斑馬死咗喺度啊！靚姐，你覺得我講笑？我就有親身經歷。幾年前我做一個公開嘅宣傳活動，各位，我就唔覺意咁稱呼咗在場嗰位女士叫做阿嬸。佢用咗0.001秒，我話阿嬸，嚟多次啊！阿嬸，我大你2歲咋？我都唔知點收科，我成日自己遭天譴啊！於是我即場我就即刻就話。咁大家咪睇到有保養同冇保養嘅分別啦，反應都 OK 啊嚇，但冇人知道我內心幾咁恐懼。由嗰日開始，我唔夠膽有嗰句講嗰句。由嗰日開始，我見到任何女人，總之貓女我都叫佳麗。佳麗自己知道，真正對你自我嘅挑戰都唔係呢樣，而係一個新鮮出爐嘅爸爸媽媽攞住佢新鮮出爐嘅嗰個仔仔幅相俾你睇，然後問你靚唔靚啊？你可唔可以有嗰句講嗰句？你唔知點解佢咁鬼大膽嘅喎？佢自己又從來未做過靚女啊！個老公又從來唔係靚仔，佢夠膽問你佢個結晶品靚唔靚啊？所以呢個問題即係你睇下我個結晶品，佢有冇基因突變啊？你可唔可以有嗰句講嗰句啦？俾我睇下，俾我睇下，本相。你個仔5個字，睇嚟幾健康。你攞佢命㗎啦，佢同你絕交啊！OK，講多句。長大咗應該唔會犯法。你唔會講呢啲係咪？你一定係講邊啲啊？好得意啊！哎呀，其實你意思係我諗佢真係會喐㗎。唔係好似你啊！其實呢句唔係讚美嚟㗎喎，希望佢唔明啊！我講個真人真事俾你聽，真係好得人驚呢樣嘢。我有個朋友生咗個仔，佢俾個仔幅相，另一個朋友睇，嗰個朋友一睇，好認真。你個仔
唔似你，好醜樣。似你老婆。我覺得呢條友係勁過哲古華拉，勁過孫中山，佢係真係不向任何社會壓力低頭。頭可斷血可流係我話嘅，你個仔唔似你，係好醜樣似你老婆。如果你唔可以好似佢咁行，你又唔可以講出嗰啲好敷衍嘅得意啊啲咧嚇。我覺得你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嘅，你可以問佢攞幅相，不如我攞你仔仔幅相登上網問下意見啦。冇人會俾幅相俾你，有啲媽媽已經癲到咧，見到警察都唔係睇啦，當中自己嘅仔係通緝犯咁㗎啦，係咪好熟口面啦？都唔夠膽登上網。又或者嗰啲覺得自己係靚女嘅朋友，你又可以試下攞幅相登上網啦，問下大家意見，此人是靚女還是師奶咧？我包你聽到好多你從來冇聽過嘅嘢，因為大家都知道喺互聯網上面，所有人都係有嗰句講嗰句。